咁啊，大家好，又係關注戲嘅時間啦！大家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啦，恭喜發財啦！咁啊，新年流流關注戲，梗係講賀歲片啦。之前咧就同大家講咗金多寶，跟住咧啱啱呢一個 moment 同大家做節目呢一刻咧，就係呢一個睇完夜王，啱啱初二，係啦，接近凌晨嘅時間。咁啊，其實咧呢套戲，我諗應該都係今年喺賀歲片裏邊其中一個幾主打嘅一套戲啦。因為其實本身有黃子華啦，加埋 Sammy 呢兩個都係相當有叫座力嘅演員，再加埋黃偉倫同埋一班毒舌嘅班底，再走一齊。係今次就唔係喺法庭。係去咗夜總會，係啊，一個逆轉嗬，即係由一個好嚴肅嘅正劇咧，真係大家點樣去睇一個嘅案情峰迴路轉、扭轉乾坤，到依家咧，成個氣氛氛圍咧唔一樣。即係今次咧，你見到其實基本上係即係紙醉金迷，成個畫面亦都講緊配合個宣傳都鋪天蓋地啦，冇人唔知有呢一套戲咯。係不過我覺得紙醉金迷呢樣嘢咧，就係你睇套戲之前嘅一個expectation 啦，去到套戲裏邊嗰個演繹咧，我覺得反而黃偉倫咧呢套吳偉倫係，反而咧即係阿吳偉倫喺呢套戲裏邊嗰個將呢個紙醉金迷啊，或者嗰種夜夜笙歌啊，大家好開心啊，去嗰度尋歡作樂啊，甚至乎即係大家喺睇套戲之前 expect 嘅寵女啊，其實佢將呢個比重擺得幾低啊，甚至乎我自己睇套戲之前嗰個。嗱當然啦，你到睇完你都覺得啊，佢應該有俾翻嘅嘢俾翻足你嘅，嗰個娛樂性都好夠。但係反而我 expect 嗰啲未必喺呢套戲度好主打嘅呈現，包括咗點樣玩女啦，點樣玩弄感情啦。即係你如果話通常一個夜總會呢啲地方，咪就係酒色財氣啊、黑社會啊、打交啊、搞事啊，然之後啲女之間就爭風呷醋啊、爭仔啊，然之後啲仔啊就賣女落火坑啊。佢通通唔係呢啲情節嚟嘅，反而我覺得佢好似乎係以一個夜場呢個地方去包裝阿吳偉倫先生佢呢套故事咁樣。係咁嗱，我都覺得我係有少少認同嘅，就係睇到本身阿 VJ 即係叫翻嚟，咪就係講緊有兩大即係陀地嘅工作人員同埋即係外地嘅人啊。我以為呢度嘅篇幅會多少少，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喺一個夜總會裏邊咧，佢哋個角色其實點樣去坐台，同埋佢哋會帶佢出鐘啊。或者點樣去買鐘咧？我以為呢度有啲篇幅嘅，咁但係到後尾，當然我哋睇到成套戲之後咧，咁其實套戲個篇幅都長啦，2個零鐘頭，咁啊都明白嗰個即係阿吳導演嗰個嘅用心喺邊咯。係，咁啊其實套戲咧就當然吸引我哋男人睇嘅主要嘅其中一個原因，除咗子華同阿 Sammy 都係一個大家極受歡迎嘅演員之外，其中一個賣點當然係寵女啦，即係其實你都叫做喺新生代一啲大家都相當吸引嘅。叫做靚女啦，或者係一啲大家好喜愛嘅一啲女演員，好似講緊即係靚唔靚就見仁見智嘅，譬如阿雨啦、黃丹妮啦，好戲肯定㗎啦。咁仲有就係譬如 Vincy 啦，即係啱啱但係其實喺毒舌大狀嘅時候，佢都佔好重氣氛嘅楊思穎啦，甚至乎心靈啦，同埋就係，因為當然有好多角色都未必知，咁但係其實我主要入去睇咧就係，其實就係睇 BB 同埋 Mandy 嘅。我主要就係入去睇 Mandy 啦。咁其實本身都有晒新生代，甚至乎有麗英啦，咁其實都有一定嘅吸引力。咁但係去到我反而可以睇之前，我有個諗法就係佢咁多演員咁多角色。係咪全部都講得晒呢？甚至乎係咪全部都綠葉，全部都係襯兩個男女主角呢？咁嗱，整體我自己覺得套戲呢劇情就係慢慢再講。但係其實我主要覺得套戲裏邊其實有某幾個角色都叫恰如地份地有戲做嘅。有一場嘅至少係，譬如好似心靈啦，甚至乎阿魚就更加唔使講，我覺得阿魚直頭係有機會似係同阿 Sammy 第二㗎啦，係啊，同子華似乎一個三角關係，佢都係一個重戲嘅一個人。咁除此之外，就算講緊黃丹妮都好，佢都有佢自己個 part，即係反而似係佢哋兩個就係。繼子華 Sammy 之後嘅一啲配角啦，咁另外就當然不得不提就係喺套戲裏邊，成套戲裏邊最多搞笑位就去晒嗰個一隻阿倫啦，即係喺套戲裏邊做土地嘅佢，基本上所有嘅笑位都係嚟自佢。咁即係其實如果係結構上，我認為呢套戲裏邊主要就係即係圍繞住呢5個主要喺夜總會裏邊三女兩男就係呢班人啦。咁當然仲有就係盧鎮業飾演嘅太子峰，就係擺到明就係一個即係主要嘅對頭人。
咁其實就圍繞住呢幾個。咁其他咧喺套戲當中，我覺得叫做有啲過下場，有啲出現下穿插咯，我哋連線嘅。係啦，即係你話好似阿 D 哥嗰啲係唔係算係好多戲都唔算嘅。嗱，你又記得佢嘅係咪？係記得佢個角色嘅，佢真係叫有啲助攻嘅。首先話即係有啲叫顧客嘅，譬如有阿 Sir 啊，大家會有個律師啊，咁甚至乎即係謝君豪都叫做楊老闆，其實佢都叫做我哋都記得嘅，因為佢都有2-3場戲噶嘛。係啊，佢都係佢最 last 喺個嘅關鍵時刻，佢都有個關鍵嘅作用。係啊，如果唔係佢唔應承，其實件事唔成事噶嘛。係啊，就係咁咯。咁啊，但係點樣都我都覺得即係明白。當你睇完套戲之後咧，你結果就得到個答案就係佢係好意料之內嘅嘢。係啦，要有嘅有晒，又冇我自己想象中咁多勾心鬥角嘅群女戲啊！咁但係咧又多咗翻啲，我又有少少冇諗到，原來都有側重於呢個咁情懷味道嘅。咁呢個真係一個嘅説故事嘅手法咯。咁其實一套戲又咁兩套戲，結果其實兩套嘅賀歲片其實都差唔多。係即係講緊同呢個金多寶去比較，其實個套路或者個脈絡有相似啊。咁而首先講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如果大家有睇過金多寶嘅朋友，都可以一齊去討論呢件事。就係我覺得某程度其實呢兩套戲都，如果你有去批評金多寶有佢不足嘅地方，其實老實講，我覺得喺呢一套戲當中，夜王其實都係類近嘅問題。就係其實我覺得最精彩就係後部分嗰個。頭先我睇過 timer 啦，大概1個鐘左右就係講到 Sammy 同阿子華咧。即係講阿歡哥同阿 V 姐兩個咧就接手咗嗰個事業，即係兩個要撐落去咧。簡單啲講下，孭咗件事，天台嗰幕咯。跟住然之後佢哋就破鏡咗啦，然後就一齊點樣諗辦法同行。簡單啲講，其實佢哋齊心合力係應付緊一件事咧，就其實唔單止係對付呢一個阿太子峰，其實就係要孭翻嗰8,000萬嗰個嘅負債。係啦，簡單嚟講，即係咧山窮水盡要共患難嘅時候啦。咁其實我覺得喺嗰段去到後邊嗰場嘅大龍鳳，一個叫做一場群戲，而一個幾精密嘅佈局咧，其實我覺得好睇就喺後邊嗰段。係啦，冇錯。前段咧其實當然啦，有阿倫喺度，當然啲笑位相當精彩啦，亦都笑得比金多寶好嘅。但係就我略嫌頭段都係多咗啲。即係當佢描寫開始佢哋喺兩個未遇到一個共同嘅難關嘅期間，我覺得描寫太長。即係子華同阿 Sammy 嗰段，覺得有啲拖係嘛？係啦，拖。其實你話如果套戲可以喺頭段短少少，當然啦，最精彩嘅笑位，尤其是我成場戲笑得最勁嘅，肯定就係佢同講緊歡哥同阿倫，即係講阿土地兩個示範點樣去即係坐台嘅示範啦，點樣面對閪客啦，簡單啲。咁嗰段係寫得相當之出色。如果以喜劇嚟計，呢一個 get 係寫得非常之好啦，即係佢有個節奏同埋嗰個啱啱到位啊！我諗嗰個 scene 其實即係記得好似就係不停咁 NG，佢每一個 scene 都令到你笑啦，仲有嘢係喎，又好笑啊 ，OK 喎，即係我相信呢一樣嘢個拿捏最重要，當然就係講緊阿倫同子華啦。今次呢套戲裏邊咧，歡哥咧近乎將佢自己本身即係子華神，大家睇佢搞笑咗好多年。今次呢套戲反而佢作為歡哥嘅角色咧，佢係將啲笑位咧俾晒阿倫，係啊，委任咗俾佢啊，淨係甚至乎佢都有幾刻意地啲笑位唔喺佢嗰度。係咁當然啦，佢亦都有佢嘅幽默感喺嗰段戲裏邊，我覺得係成套係最好笑嘅一段。係基本上我印象中基本上阿倫近乎大部分嘅對白都能夠引到全場觀眾笑，精彩好準成啊！呢個咁我相信其實。編劇又好，導演又好，你寫咗 gap 俾對方，都要佢可以掌握到個節奏，令到大家捧腹。咁我喺套戲睇之前嘅唯一一個嘅訪問，就係睇到呢一段。咁當然啦，我睇嘅時候當然唔知嗰個笑位係點出現，但係咧我唔記得嗰個訪問係咩。總之就有一班女仔就描述呢件事嘅，即係有幾個好似阿 Chiling 啊，仲有一兩個好似麗英都喺度嘅。跟住之後嗰個訪問就係講緊。話説呢場戲，佢哋去度嘅時候咧，就係得阿子華同阿倫同埋導演，佢哋度呢一個 gag 嘅。咁然之後咧，嗰班女咪坐度睇嘅。佢哋喺拍之前咧係唔知道佢講咩嘅。咁所以當時咧，導演佢哋係佢哋就係觀眾啦，即時嘅反應，係因為拍唔到啊。咁
其實當時佢哋話拍呢一場嘅時間，見到無論工作人員好，側邊嗰啲女係真係黐線內心地爆笑咧，咁就知道其實呢個 get 係得。咁當然啦，去到戲院，我哋見到個反應都知道應該係全場差唔多係bingo 應該係呢個 bingo。呢個係拿捏得非常之準確啦，即係冇錯我哋會覺得吳偉倫之前拍好多正劇嘅，甚至乎《毒舌大狀》其實佢有幽默嘅一點，但係主要都係一啲好嚴肅嘅戲啊嘛，法庭戲咪唔會無啦搞笑啊嘛。咁但係你將喺呢一套戲當中一個寬敞嘅一個環境，佢寫搞笑亦都寫得幾好。咁當然啦，唔淨止係吳偉倫一個嘅，因為套戲裏邊仲有其他嘅編劇啦，好似何淼琪啦，即係之前咧大家我見過訪問都有講過，其實係一個寫笑片，即係寫 get， 即係佢係陳慶嘉嗰代嘅一啲嘅徒弟或者啲傳承落嚟。咁我覺得有一定嘅保證，我覺得。所以套戲裏邊咧，嗰啲笑位咧係我預期當中嗰個高水準，冇令到我失望嘅。咁最低限度，如果真係要攞金多寶去比較嘅時候，的而且確佢個笑位係比金多寶多嘅。係咯，係。咁嘅嗱宣傳咧，成日講宣傳嗰個威力同埋宣傳嗰個導向咧，咁我呢個喺《夜王》呢套有幾大感受，就係咧其實你不能避免喺呢個月裏邊咧，佢哋真係太鋪天蓋地啦。咁所以咧，其實而家講緊咧，大部分嘅宣傳咧都係落咗喺個 V 姐，即係就算係有個子華嘅時間咧，其實我覺得子華其實佢都係恰如本分講翻佢自己要講嘅嘢。咁但係咧，唔同嘅女女咧都有唔同嘅面貌喺一啲嘅即係網媒裏會出現。咁所以咧，我一路咧個導向，我以為個百分比咧群女嘅戲，又或者佢哋真係坐台，唔同嘅女都有少少嘅場景有情景位咧都多，我以為係咁嘅。咁點知原來最主要結果都係睇3個女演員為主咯。因為咧，其實點解我喺開頭時候有種感覺，覺得有種又未知胡鬧啊。其實嗰個感覺就係覺得有啲零碎感，就係咩咧？當然啦，一有阿倫出現嘅時候，大家就凝聚，哈哈笑。然之後其實大家會好快喺大概我諗20零30分鐘，你已經知道咧套戲嘅核心就一定係 V 姐同歡哥呢兩個人嘅發展，到底佢哋兩個點鬥啦？然之後點樣爭嗰個話語權咧？到後尾又都因為好快，大家就知道佢哋一個係前夫，以前係夫婦前夫前妻嘅身份。佢哋嘅背景來龍去脈啦。即係佢哋本身係千絲萬。當然嗱，套戲裏邊冇解釋過究竟係點解會離婚。咁但係其實你喺套戲好快已經知道呢兩個角色隱隱然其實係互相 care 對方得非常緊要。由頭到尾佢哋離咗婚，但係冇離開過大家嘅感覺上。只話又嚟做一個嘅痴情案真係。係啦，即係佢嗰種連帶關係令到大家好快知道主線喺度。好啦，但係我入去睇呢套戲嘅男人，我係睇重女啊嘛。咁我就知道嗱，如果子華同阿 Sammy 就主要係講佢兩個嘅時間，喂喺頭嗰半個鐘講9個字，連阿宇同埋黃丹妮都係閒角嚟嘅喎，全部都係一坐低咧，跟住下2秒就走鏡嘅啦。因為咧，你頭嗰半個鐘有一種感覺就係好急趕，因為咧因為大家要見到佢哋好似有跑數啦，為咗要點樣去叫做迎合啊，點樣去同啲客嗰個交船啦，有人搞笑佢點樣做，咁嗰個就太快。快到大家會覺得，咦？佢哋都未開始有對白有戲，大家亦都未開始認識咗呢個女咧係呢個喎，呢個女咧係嗰個啊。好碎片化，開頭好閃退嘅真係。即係你淨係會記得點解會記得阿宇同埋黃丹妮，因為佢哋兩個就做媽咪，所以你知道佢哋有開聲講過嘢嘅話事。喂，你去呢度嗰度，係啊。其他嘅女包括咗好似呢套戲裏邊另外其中一個都幾 shock 嘅一個角色，就係講緊阿 Vincy 啦，即係楊思穎啦。其實佢喺套戲當中近乎，不過佢真係近乎冇戲做，佢係連對白都近乎冇就係啊！咁我唔知道 BB 都有2句嘅大佬，你幫我補習。我唔知道套戲裏邊咧呢個 Bobo 咧係咪因為後尾片長關係咁剪得太多啦嗬？但係就我覺得喺開頭時候俾我一種幾碎片化嘅印象，好碎片化係啊！喂，咁唔係辦法喎。同埋咧，我睇到差唔多1個鐘，即係當佢兩公婆未好翻。未去即係未去銀河啦。就算佢哋嗌交啊，去咗銀河啦，去咗銀河啦，嗌完交翻嚟，佢都仲未好翻噶嘛。係，直至到佢面對住一個負債，即係阿太子峰去跣咗 Sammy 之後，然之後大家開始要共患難咯。因為其實呢套戲有其中一個都幾主軸嘅一個對話咧，就係話佢哋兩夫婦就係可以共富貴，唔可以共唔係只可以共患難，唔可以共富貴。即係當大家信阿蘇文峰很貴有好環境嘅時候，彼此就會分開。咁佢哋好似喺套戲當中就
盡力地去打破呢一個阿蘇明峰嘅宿命啦。咁所以其實你喺佢哋未復合之前，其實個感覺就係覺得，喂死啦！我作為觀眾，我覺得你有咁多女。有咁多人我都未記得佢哋。如果你主要係講緊佢哋，我就會擔心。如果你不停咁每一個先出現嘅時候，都係用吳偉倫去搞笑，用阿倫去搞笑，其他啲女全部係過場嘅時候，你點講成場戲咧？咁嗰個夜總會呢個 scene 即係講緊呢一個 background，佢純粹係借題發揮嘅啫。主要唔係講夜總會啊，係講你兩公婆點樣透過呢個地方去發展個感情線。好啦，咁啊，我覺得好在就係套戲後邊點樣話精彩。我覺得重點就係有啲似金多寶嗰種感覺。係啊，當後邊佢有一個精密嘅佈局去呃翻太子峰，好啦，就將所有嘅女仔喺套戲裏邊一啲閒局，慢慢，咦，每人有場戲做咯喎嚇，就算戲少到好似套戲裏邊嘅心靈，即係講緊即係水晶啦，水晶都有一段俾佢做啦。咁你睇完套戲，你又明白點解導演要揾阿心靈做呢個角色咯？因為其實基本上佢就係做翻喺現實世界裏邊，佢俾人笑嗰樣嘢，就係你年紀大仲做小姐，仲去做同啲後生女爭啊，爭唔到㗎啦，大啦係啦。呢件事咪就係心靈佢喺 Collar 裏邊一路俾人詬病嗰樣嘢咯。你幾廿歲人做咩女團啊？你仲同阿 Day 啊，同阿 Ivy So 啊嗰啲爭嗰啲少男女神啊？你唔係呢隻㗎啦，你仲同啲女爭。所以後尾阿 Sammy 都同我喂，你做媽咪係唯一出路喎，因為呢個就係一個你嘅方向嚟嘅。咁我覺得其實只能夠講喺呢套戲當中咧，喺後段咧，我覺得係寫得幾好嘅。當慢慢鋪下發現，咦原來阿魚呢個咪咪咧唔係冇嘢做嘅喎，呢個媽媽生其實同阿子華有一段感情戲，同 Sammy 有一段都幾精彩啦，即係喺度揸鞋嗰段啦，掉耳環嗰段啦，我覺得其實都幾有心思。係啊，呢度幾好睇啊！係呢度幾好睇。即係你會見到啊，原來就算做媽媽生嘅阿魚，某程度佢反而我覺得佢好有真實感。即係咧喺套戲裏邊咧 ，Coco 啦。即係講緊阿黃丹妮同埋咪咪咧，呢兩個媽媽生嘅角色咧，我反而覺得係最能夠表達到武小姐都有佢內心嘅脆弱。貼近啊，真係咧，因為好擔心咧，就係2012呢個 set 咗呢個嘅時代背景㗎嘛，就係即係要去到式微又未式微。滅亡又未滅亡呢個行業係咪？最後仲有嗰間嘅大夜總會啦。咁所以咧，呢兩個角色就係其實佢哋當落咗班之後，又或者喺佢哋有少少跳咗落去嘅現實世界嘅場景噶嘛。咁佢哋真係一個普通女仔，即係叫做有化妝嘅普通女仔咧。咁我覺得嗱，呢個就令到最入到戲啦。咁你講得其實幾啱，所以亦都講緊咧反而有喺驚喜位係喺阿黃丹妮同埋廖子妤嘅身上高嘅嗰兩場戲都。因為咧，我覺得佢哋兩個比較表達到大家 expect 喺套戲會出現嘅嘢，就係乜嘢咧？就係成日都講咩歡場就歡場咯，係啊，現實就現實咯。你喺呢一個所謂嘅酒池肉林啊，或者醉生夢死嘅地方啊，你肯定好假啊，形形合合啊，為錢啊，到真實嘅世界，佢總會有自己嘅故事。咁我覺得呢兩個角色先至最表達到大家 expect 會出現嘅嘢。真係一個正常普通人係。當佢落咗班之後，嗰個感情線，大家想揾個好嘅歸宿啦，就係一個最終極嘅下場啦。咁所以我覺得去到後段咧，當佢慢慢鋪佢點樣去報復阿太子峰，呃翻嗰幾千萬，令到佢撲街嗰段咧。真係將一班演員由一個群戲或者過場，甚至乎客串嘅一個角色，好似套戲裏邊嘅 Ace 啦，即係阿 D 哥啦，原本去做一個客噶嘛。咁當然肥腸冇辦法啦，佢永遠都只係做客串嘅。即係去到後段，你會開始發覺，咦嗰幾個冇戲做嘅人都有翻一段嘅俾佢發揮下。喺套戲當中，亦都有啲嘢做。咁而喺呢個太子峰即係阿盧振業喺套戲當中都令我幾驚喜咧。呢個演員我就真係幾陌生。驚喜啊，小嘢！咁啊，本身太子峰呢個盧振業咧就都唔細㗎啦，都39歲嘅睇翻維基啦。咁喺套戲當中佢做呢一個嘅類似富二代啦，或者大家覺得佢係一啲即係疑心重，然之後咧就擺到明就係搏表現嘅富二代啦，擺明同阿 V 姐就係想佢撲街嘅一個角色。咁我覺得。喺呢一個佢做奸角做得幾令人有說服力，係啊，幾 sharp 醒啊呢個，幾亮麗真係。咁反而佢
又斯文靚仔嗰個造型咧，我覺得幾有說服力啊！因為係啊，真係咯，有佢睇佢首先個美姿做得佢好好啦，因為我未見過小野咁嘅樣啊，咁所以我覺得吳導演咧 cast 佢幫到小野咧，真係從此開咗個除咗做佢啲做小品或啲文藝文青嘅角色之外咧，原來佢可以有呢個咁樣嘅面貌出現啊！有少少賤，有少少串，呢個又係大恰如地分，因為講緊即係有錢人就係咁樣個樣噶啦嘛，咁樣 X 樣就係咁樣咯。哇，好正！佢真係就係咁嘅樣啊，所以好有說服力嘅呢下，即係少少懶性嗰下。咁當然啦，我哋可以講翻兩個主角啦。咁其實我覺得歡哥同 V 姐呢一對咧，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幾無敵嘅組合，因為咧大家要睇翻套戲裏邊嘅 casting。本身毒舌大狀就冇 Sammy 啦，咁啊據稱即係就係一個慶功宴嘅時間，或者一個頒獎禮上邊。之後啦，應該係。咁總之就係佢哋有一個咁樣嘅説法啊！如果有個有個成班人一齊做係講夜總會嘅成班女就好啦，咁於是就。呢件事係舊個契機咁樣出現，咁但係我覺得吳偉倫喺呢個籌備嘅時間，連埋嗰個編劇，成個過程，我覺得佢都算係幾完整。只不過我覺得略嫌開頭嗰段寫得比較冗長或者零碎，令大家比較難聚焦。佢想交代嘅嘢其實都幾多，亦都我都明白必須要幾多嘅。我覺得交代唔切添啊！係佢。與其係咁，不如唔好交代。即係我哋意會係，既然你冇時間交代，或者你要將交代咗嘢剪走嘅時候，咁令大家會覺得嗰個節奏太急啊！我覺得開頭嘅時候，佢想交代嘅嘢好多，咁你與其即係用快速嗰個嘅動作嘅話，其實有啲人係睇唔切嘅。我覺得有啲奇怪就係佢又好急個節奏，但係佢又好長，即係佢唔係急得嚟好快，到啦。佢將咧嗰個百分比就係擺咗落去，譬如喺個夜總會嘅所有嘅面貌裏邊咧，佢就真係急就章，佢真係咧用一個好快嘅方式去展現。但係咧 V 姐同埋歡哥佢哋嗰幾個嘅先咧，其實譬如賭場嗰幕啦，係好細膩嘅喎。拍得好犀利，天台嗰場都好犀利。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係啊，有幾場都幾犀利，就係集中喺即係真係叫做當打嘅，就係阿歡哥同埋阿 V 姐，佢啲兩個嘅對手戲嘅時候。同意啊，所以頭先就講咗，主要就係佢用咗好長嘅篇幅描述佢哋兩個。咁所以點解開頭大家覺得咁碎片化，亦都覺得咁急促，同埋所有嘅演員喺頭段有一種。好客串嘅感覺，所以如果你睇套戲頭一個鐘咧，你以為係成套戲就襯佢哋兩個，然後你就等笑啦不斷嗬。咁但係我見到有啲觀眾係你話點解我會覺得佢個 casting 好無敵咧？因為如果你係呢幾年或者近10年睇戲嘅朋友，你會覺得而家嘅黃子華、而家嘅鄭秀文同埋阿宇，甚至乎王丹妮，呢啲都係大家超喜愛嘅演員啊！即係話佢哋唔會令你唔中意佢哋，咁本身主要集中去講呢幾個，亦都唔會令到大家覺得唔好睇。只不過如果你純粹以一套戲嘅討論，就會覺得佢用咗太長時間去描述。咁當然啦，佢哋呢兩個夫婦之間嗰種關係、嗰種微妙嘅感情，其實寫得好細緻。係啊，寫得夠啊，寫得夠細緻，同埋都幾好睇添。都幾感動啦。咁當然啦，嗰個老實講，成個嘅佈局或者佢個鋪排，其實都係講緊集體回憶，講緊面對不景氣嘅時候點樣逆境自強。咁其實成個嘅套路或者嗰個 flow 都係而家嘅主軸嚟㗎。除咗早2-3年嘅不停就講社會議題嚇鏗鏘集式嘅，呢段時間都係賣緊情懷、集體回憶，點樣共度時間？因為切合翻而家嗰個主流社會環境啦，而家成個大氣氛啦。因為而家就係不景氣啊嘛，你會見到有一個不景氣嘅環境，一個夕陽行業用黑社會，一個夜總會呢個背景就係一個夕陽嘅事業啦嚇，大家都識你啦。曾經風光一時係啦，咁然之後你懷念嘅喺套戲當中佢表達嘅。除咗係懷念緊嗰個紙醉金迷嘅輝煌年代，可能係80-90年代，甚至乎佢哋更加懷念嘅，可能就係講緊歡哥同阿 V 姐兩個人之間曾經點樣共同去面對一啲叫做共患難嘅時候嗰種懷念啊。係咁，其實我感覺好似你睇緊之前金多寶講緊，即係佢哋一家人點樣諗翻以前啊。咁其實。同我嘅一套戲當中亦都講過，即係阿子華都講話，其實佢哋喺呢一個行業裏面，佢見過最好，見過最輝煌。
咁如果你曾經經歷過80、90年代，你會聽佢講呢句説話，你覺得好深刻嘅，因為大家都經歷過曾經一個好輝煌嘅年代。其實夜總會點解會輝煌啫？就因為個市道好好咯，啲錢多到使唔晒咧，就係魚翅撈飯咯。然之後個市道好嘅時候，大家咪有錢冇掟使，都要揾個地方去燒銀紙嘅地方咯。係一個高消費嘅娛樂場所嚟㗎嘛，呢個亦都代表住嗰個經濟嘅起飛嘅。都唔使講到咁遠啦，其實佢咧就係好聰明嘅。除咗12、13嗰個交界，就係講緊所有嘅夜總會都係大牌子執笠相繼地，即係變咗咧，唔係冇色情場所，唔係冇呢個嘅即係夜新歌行業，不過轉咗型，又或者由地鋪變啲樓上，其實亦都係講緊咧喺香港第二個小陽春㗎嘛。其實係12、13到我哋沙士去到即係個 Covid 之前，其實都個小陽春，我哋成個即係市有樓市、股市都係上升軌道嘅，都係有閒錢嘅10年嘅，有曾經都試過嘅。咁其實呢個都係幾好食事。不過咧，即係我覺得即係除咗即係嗰個集體回憶情懷，即係兩套嘅賀歲片《夜王》都係呢個嘅咁樣嘅即係包裝之外咧，我覺得嘅兩套戲都係結果，夜王都俾我好大感受，就係、是、嗰個言外之音啊！即係言外之音，我覺得 V 姐同埋阿歡哥，我唔知你有冇同感，就係佢哋有時喺寫得最細膩嘅，我係覺得喺澳門爆房嗰個場景啦。但係比較動人嘅咧，反而喺天台，佢令到佢哋兩個個感情再推進，即係嗰個 V 姐嗰、嗰個佢好認命，但係唔認輸嗰個鬱結啊！嗰個好嬲啊，個心裏邊好嬲自己個，同跟住對比起歡哥，因為佢要撐，即係撐嗰個共患難。我永遠都喺你即係我已經 all in 㗎啦。你而家揸住嗰張支票就係 all in。其實佢係一個唔想認命，亦都唔認輸啊。咁啊一齊去面對命運咯。我覺得呢個精神咧，又係我反而我喺個套戲裏邊咧，喺後邊嗰度，我就嗰個局中局咧，完全體驗到。即係由兩個人有呢個精神，變咗全群戲，大家同一個精神，結果係 win 咗咯。當然呢套戲嘅其中一個主旋律，除咗子華同 Sammy 兩個共富貴共患難之外，另外一個就係、其實嗰個 slogan 都成日提住，就係世界艱難，我哋照行。即係其實講緊點樣面對逆境啊、低潮啊，就係、大家點樣喺即係有種老土啲講就係嗰啲咩獅子山精神啊。其實即係佢都喺套戲當中都唔止一次講，其實從來都困難喺呢個夜場嘅事業裏邊，其實亦都好似係一個香港嘅寫照咁樣，面對住經濟困難啦，從來都係咁困難啦，從來都唔容易過啦。唔同嘅時間都面對住低戰嘅所謂，佢自己講喺個係啦，即係嗰個大家一齊 share 嘅時候，即係佢哋呢班人呢個行業嗬，係啊，佢都有呢份嘅精神味道，從來都係好難，從來都唔容易。裏邊當展現到呢啲嘅時間，觀眾好容易有共鳴嘅，因為你而家咪面對緊呢啲嘢咯。你睇完套戲行翻出嚟，出見條街冇人嘅。你咪見到嗰種蕭條咯。哇！今日已經係最多人㗎，即係始終所以好容易觀眾會有共鳴啦。咁啊，另外一個嘅要講下嘅演員就當然講緊阿倫啦。呢個土地呢個角色當然就包含晒成套戲裏邊嘅90%嘅笑位，基本上都落咗喺佢嗰度。無論係佢爆出嚟又好，佢身邊嘅人嘅反應都好，或者嗰啲對白。咁我唔知有幾多搞笑擔當啊！真係係即係我唔知道佢喺套戲當中有幾多對白係佢度啦。咁但係我相信有好多場都相當之精警。即係我覺得如果以近年嚟講，算係喺阿倫出現，即係喺佢身上呢套戲裏邊嘅佢演繹嗰啲 get 咧，其實都算係近幾年一個幾高水準嘅。佢係三甲喺我心目中，係啊！我仲記得佢長痛必贏，即係上一個季度嘅佢嗰幾個位嘅。係啊，咁佢真係好亮麗一個人啦。咁所以其實呢個演員咧，我覺得好似俾我感覺啊。當然佢唔係年輕嘅演員啦，但係佢好似代表住而家新一代嘅綠葉王或者下巴嘅角色。因為點解咧？我睇套戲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啊，呢個角色如果係10年前或者20年前，呢個係邊個咧？即係我會諗到一紮嘅綠葉，譬如好似講緊10年20年前非常之受歡迎嘅，可能講緊係 Benz 雄。未成為一線演員之前嘅張繼聰，或者再後期少少嘅一個好滄桑或者成日都爛達達嘅林雪，即係你每一個年代咧，總會有一個好受歡迎、好吃開，甚至乎周星馳嗰個年代，呢個咪吳孟達咯。講真啊，阿鄭中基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啦。係啊，但係鄭中基嗰隻
下巴唔係又唔係咁下巴，因為唔係咁綠鄭中基葉本身。好早已經係一個主角嚟嘅，係啊咁亦都係被捧嘅一個。咁但係即係阿倫，即係好講緊，奇怪，阿倫真係我。即係我覺得佢好似代表住而佢家係好三不像，但係佢做乜都似嘅喎。係啊，真係係咯，都好少。其實香港好少有個咁嘅生產一個咁嘅男。你覺得點咧？即係佢個三不像係咩咧？我真係覺得。我以我媽就成日睇戲嘅話，佢嗰個真係你係要同意佢個相當之醜樣嘅喎，佢唔係咁簡單，但係佢係好抽象嗰個樣嘅時間，但係佢喺嗰套戲裏邊，佢做任何一個角色，佢都甚具說服力喎，咁你先係搞唔掂啊嘛。然後你今次又係俾佢引到笑咯。即係佢譬如一出鏡嘅時間第一幕嘅時候，佢係真係做嗰個土地嗰個位，佢擺對明就係做一個即係叫做高級圍著阿歡哥嘅柴仔啦，即係佢做第二把交椅啦，即係唔知佢做乜嘅，其實佢好似一個嘅高級打雜經理咯。你意料中事嘅，佢係搞笑，但係你都俾佢搞笑係 100% 命中嘅喎。咁你點樣覺得三不像咧？唔係嗰三不像就係。唔係啊，佢唔似林雪嗰隻，又唔似 Benz Sir 嗰隻。唔係我講綠葉啫。綠葉係。佢係唔同類型嘅綠葉。我意思係佢而家講緊。佢行出嚟好似好正經個樣。佢咧就，我覺得佢好似代表住呢一個年代嘅綠葉啊！就係乜嘢咧？佢行出嚟，佢有自己嘅。佢有自己嘅格嘅，佢有自己嘅節奏嘅，佢有自己嘅一套嘅。但係佢行出嚟嘅時候，佢就話俾你聽，我就襯住個主角。嗱，你見到佢好搶，但係你唔會搶到黃子華喎。你知道佢唔會係主角嚟嘅。咁但係佢行出嚟就會令到大家覺得，呢個人你好記得佢。我好同意嘅，我個三不像係絕對係唔係貶義係褒嘅，就係我從來冇見過一個咁樣嘅男演員啊！你係唔可以將佢擺落以前用類似嘅類別嘅，佢係。我諗如果佢解釋嘅話，雖然你話佢唔係極度天才，即係你話即係類近，譬如即係白紙，又或者係都唔係佢咯，佢就係獨家。所以我覺得譬如阿倫就吃得開，其實因為佢個獨家，佢個樣係真係佢係認真地做緊好笑嘅嘢咯。係啊，你係會引笑，因為你好難去揾個替代，佢似以前邊個，似以前邊個。我哋有時一啲嘅角色或者男或好女都，你會可以講到，我就係講唔出咯。我諗阿倫咧就係典型嘅好有觀眾緣嘅人啦，佢唔係靚仔，咁老實講，佢成班豬玲玲個個都係咁啊！老實講，如果你唔知邊個豬玲玲，上網揾翻你就知道，而家佢成為真係好好笑，相當出色嘅一班人啦。咁成班都演藝出嚟嘅好戲就肯定㗎啦。咁所以你見到即係呢套戲裏邊有土地呢個角色係為咗呢套夜王加唔少分。你話係咪佢真係好搶，或者佢本身好好戲？我覺得未必，可能係咪編劇或者導演刻意將啲笑位由佢去引爆出嚟，都唔出奇嘅。咁但係都要演員演繹得好先有嗰種效果啦。我覺得佢1+1就大過2，有咁嘅化學效果。佢譬如佢唔係冇獨腳嘅單頭畫面嘅，但係佢啲好睇位係一定唔係佢一個人嘅場景嚟嘅。係啊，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睇佢就係最開心嗰啲位咧，就係佢1+1或者1+1+1。佢就一定係喺嗰個畫面裏邊嗰個情景就係最搶嗰個，佢嘅好笑或者佢吸睛就係呢個位，係啊，相當啲有趣一個嘅演員啦。所以其實呢個真係 cast 得好好啊。咁當然啦，其實真係佢都係毒舌嘅班底啦。咁我覺得鄭君豪今次做一個即係富豪，其實佢都比我嘅想像中係重戲同埋都有好感。係啦，呢個就係因為可能之前我都對佢冇乜記憶點嘅，其實鄭君豪都咁當然啦，喺《毒舌大狀》佢裏邊做一個同阿子華打官司嘅對頭，後尾成為咗亦都好重要啦。咁喺呢套戲當中，其實佢嘅戲份好少嘅啫，但係佢都有擔當嗰個類似嘅作用喎。今次係啊，咁但係佢出現嘅時候都係一啲好重，咁亦都今次見到佢亦都係相當之嚴肅啦。喺套戲當中，佢唔係做一啲好，即係佢有情懷嘅。簡單啲講，佢就係同阿宇做一個。同阿黃應該係宇係宇，即係同阿宇做一段嘅即係感情線啦。咁我覺得喺套戲當中，佢都擔演咗一個好重要角色。咁後尾能夠 K.O. 阿太子峰主要嘅都係呢個演員。咁佢雖然出嘅時候短啊，咁但係其實佢作用甚大啊，作用好大啦。係啊，咁喺套戲當中呢位阿姚生咧，阿 Philip Yew 啊，咁亦都係一個好重要角色。咁我覺得始終佢戲唔多啦，我哋都唔可以太多邊大家記得佢嘅係去描述佢啦。冇錯。咁我自己深刻咧，除咗少偉知心顧下真係，即係除咗少偉之外，我諗喺個天台度互相支持嘅子雲同 Sammy 嗰段係相當之精彩啦。咁即係
見到其實好似嗰種好濃厚彼此之間一種情義啊，你會見到啊呢一個表面上好似即係寬長嘅即係大佬嘅級數，跟住呢套戲當中咧，子華咧佢飾演寬哥啦，佢俾大家個感覺好強烈嗰種大佬嘅感覺。係啊，即係佢由造型到成個語調，即係佢個造型又今年啦，又紋身啊咁樣，個 look 本身就已經係大佬嗰啲款啦。我諗如果你喺啲夜場嗰度，你見到呢啲人，你都覺得佢係大哥嚟嘅嚇，甚至乎可能黑社會嚟嘅。有好多人會咁打扮。所以我覺得喺套戲當中，佢將嗰種黑道啦、荒淫啦，烙印咗自己身上個。我覺得將佢擺得好低。即係導演唔會將佢着墨喺呢啲度啊。即係你唔會見到床戲，佢咁重女，但係佢唔係賣弄色情，唔係露波啦，然之後點樣搞嘢，點樣情情塔塔點樣昆女。黃賭毒唔係寫呢隻嘅，佢將呢樣嘢，佢純粹攞嚟做背景。佢將呢一個氛圍放到好低，唔知係咪因為個編劇都係一個即係女編劇啦，所以佢將個篇幅係描寫緊，都將阿寬哥浪漫化㗎。佢哋喺套戲當中，其實大部分嘅人都係有情有義啦。就算黃丹妮又好，或者子華同阿 Sammy 更加唔使講。咁點解我覺得感動咧？天台嘅上你見到佢哋兩公婆，雖然係話已經離咗婚，但係其實彼此之間你互相係極緊張對方啊。咁好似永遠都離唔開大家啊。咁嗰種有情有義咧，其實好似係用一種鬥嘴，表面上就喺度爭，實際上就互相係啊，即係你在意我，我在意你啊嘛，係冇錯。咁咧，我又係喺自己着眼點，其實嗱，天台有其實總共2場戲噶嘛，即係譬如兩個叫做媽媽散啦，即係分別就係阿 Coco 同埋即係阿 Mimi 啦。咁佢兩個都有歸屬，即係其實咧用阿寬哥嘅口中，其實咧真係做一個舞小姐呢份嘅職業，最唔相信就係男人，亦都最渴望得到幸福啊嘛，最唔相信自己會得到幸福，因為我自己就係玩弄緊呢個感情。所以點解我會頭先講緊話呢兩個就最彰顯到舞小姐嗰種內心世界咧？啱啊！佢將呢種又要信男人，又想有好鬼，其實你諗下，如果深入啲去諗，其實係一件極矛盾嘅事嚟㗎嘛。矛盾嘅事㗎。你想埋街食井水啊嘛？嚟㗎嘛本身。你想埋街食井水啊嘛？而嗰啲客俾你感覺就係你就為咗揾佢錢坤佢啫嘛。係啊，你本身個建立初多個關係就係咁嘅你嘛。你又唔信男人喎，但係你又想有歸宿喎，咁咪矛盾咯。係咯，佢本身去出去寬場嗰度作樂㗎嘛，咁佢作樂揾到你嘅時間有真愛，咁自此之後呢個男人唔作樂，所以呢個咪就係佢哋嘅矛盾位。但係咧，其實就係阿寬哥圍繞住 V 姐，跟住仲有 Coco 同 Mimi 咧，其實隔3個女人都各自有一場戲嘅，即係包括其實譬如就 Coco 喺天台都同阿寬哥有場戲啦，即係我覺得都幾動容，有陣時佢攬住嗰個眼淚冇流到落嚟嗰下，咁跟住就真係叫做撇咗阿太子，跟住就喺條橋嗰度真係再擁抱啦。其實嗰個幾個擁抱位，即係阿寬哥同阿 Coco 擁抱，甚至乎真係阿 Fish 嘅，即係臨別依依，佢結果係去選擇自己行新嘅一條路，真係跟阿 Philip 啦。咁呢個嘅擁抱，同埋佢同阿 V 姐呢個嘅即係共患難嘅 partner 嗰個擁抱，其實幾個擁抱喺個情味裏邊都有唔同嘅情節。我覺得即係呢套夜王咧，結果承載率最重咧，可以就係嗰個嘅義同埋情啊。喺呢套戲裏邊，如果你要講，即係嗰個包裝就係夜總會嚟包裝啦。咁你即係啲群戲啦，咁後尾就局中即係中咗嗰個嘅計中計啦，叫做扭轉乾坤，可以自己山窮水盡救到自己啦。結果真係贏翻一鋪翻嚟啦。咁啊，但係贏咗翻嚟之後，個8千幾萬其實好快已經執咗粒㗎啦。其實講緊就已經要轉型啦。即係其實生活就係咁逼人咯，生活就係向前行。即係變相咗，我覺得夜王係好似一套即係叫做我哋叫即係聲色犬馬嘅戲去嚟做包裝，但係結果佢嘅承載量就承載呢啲嘢咯。係啊，咁其實你講到 Sammy 嗰個角色咧，其實都寫得算係幾深入，因為佢用咗好長嘅篇幅去講 V 姐呢個人咧。咁表面上好似好有霸氣，內心今次 V 姐幾好睇嘅真係。喺個你當然啦，黃子華有情有義，佢又何嘗唔係咁？但係其實喺骨子裏邊，佢係一個不能夠被委屈嘅人啦，唔衰得啦。所以其實你見到佢同阿雨試鞋嗰場戲，其實正就係阿 Mimi 咧撩中咗 V 姐嘅內心，就係你唔可以受委屈。你攞佢對鞋一嘢都唔得咯，即係你見到佢，其實你好快喺佢哋未去澳門之前，當大家知道阿寬哥同阿 Mimi 其實有一手嘅時間，其實佢掉隻耳環去個床邊，你已經知道肯定係後邊有啲伏線喺度。咁的而且確你見到
某程度描寫到阿宇呢個角色嘅時候，其實佢都有少心計咯，即係佢好想用方法去刺激阿 V 姐啦，亦都幾了解呢一個人。好真實咁嘅女人係真係咁嘅，係啊。嗰場試鞋戲咪就係話咗俾你知，哇！真係有骨咯，嗬！即係阿 V 姐咪就係唔受得委屈咯。係咯，佢點同你講？即係我覺得好呢度好到啊！呢其實佢哋個對話唔多啊嘛，即係嗰個大家嗰個你一句我一句，我作為一個女觀眾真係好到。你諗下，你遇到一個即係你本身有敵意嘅女人，你點知我啲嘢㗎？喂，咪上完床先知咯。哇！咁佢上完床同你講呢啲嘢啊？哇！嗰下真係嗰個空氣凝聚咗半秒，哇！真係呢度真係寫得好好。即係佢所謂嘅委屈，實際上我覺得佢另外嗰個描述亦都相當之。嗰下唔覺得我委屈，我自己都好委屈啊！即係佢用一個39號鞋話俾你知，嗰個咪子華咯。但係而家冇喎，38.5、38號半啫喎，係咩意思啊？夾腳喎，即係話其實呢個男人並不完美。但係你兩個女人就爭住同一對鞋，當喺個咁嘅情況之下，你會見到阿 V 姐，我唔會同你爭嘅喎。我嘅即係佢嗰個自尊啊。但係佢點都要試一次咯，你明唔明啊？但係到尾其實點解即係點解阿咪咪會咁樣做咧？佢就係知道當發生呢個情況時間 ，V 姐係唔會同我爭，佢就想用呢一個方法去棘到對方。咁我覺得呢個女人之間嗰種嘅好微妙啊，係啊，亦都我覺得寫得幾好。係啊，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亦都係因為嗱，嗰個女寫呢個編劇亦都係女編劇啊。咁但係我覺得係呢個係寫得係最到位嘅一幕啦。我講唔係佢叫最啦，但係我覺得係最，我覺得我好有記憶點嘅。即係試鞋呢一幕，因為到後尾見到佢哋真係成功局中計，即係贏咗太子啦。跟住我見到阿 Fisher 真係揸住個酒杯，望住自己倒影笑笑咧。即係嗰下佢係原來最情深嘅成套戲裏邊嘅一個，我個人認為。跟住到即係臨別依依上翻去自己，即係同阿歡哥叫 say， 即係叫做即係臨別依 say 個 bye，然後拉次都唔抵得嗰下翹耳仔。嗰幕係又係令我好深刻，佢好有層次嘅呢個人係最有血有肉噶。我係其實曾經中意過呢個人，我用我自己嘅方式去中意個男人，所有嘢都看在眼內。係啊，因為佢臨尾咧，當 KO 對手之後，你見到歡哥同 V 姐嗰個碰杯，然之後阿咪咪對塊鏡嗰個碰杯，即係話其實我哋嚟飲杯，我哋完成咗件事啦，我哋搞掂咗個大敵啦。其實我都有份嘅，即係佢如果作為一個嗱，即係佢好得意微妙地就係一個咁攻心計嘅女人，實際上你係咪應該搞破壞啊？最好就搞到佢一定得到㗎，係到尾如果佢搞唔掂呢單嘢，佢哋呢個夜總會呢間冬日要執笠嘅時候。佢哋咪冇咗個 partner 關係，佢哋咪可以分開，佢咪可以獨佔啊。有時都講過係啊，你跟我走咯，冇錯。但係佢到最尾都係擺翻一個有情義嘅一個內心俾翻咪咪。咁我覺得即係好似骨子裏就話俾你聽，嗱佢又係咁。黃丹妮呢個 Coco 角色更加係啦，冇錯。即係佢哋兩個女人對於歡哥嗱阿 V 姐當然唔使講啦，係情人啦。咁但係對於即係 Mimi 啊 Coco 可能就係阿歡哥帶佢出身啦，即係佢哋好似有種開始湊啦，即係有種師徒情義，甚至乎帶我出身啊，係啦，即係好似我唔會跟人跳槽點都，就算去到尾，其實都係一個即係你見到子華嘅有情有義，影襯翻呢3個女人喺佢身邊。你會覺得個感覺個張力更加大，就因為佢對人有情有義，佢身邊嘅人都係咁。你見到就算出好短嘅一幕嘅葵芳，其實嗰段都好感人。係啊，即係當歡哥諗咗一陣，你會覺得出嚟，我係咪懷疑佢咧？係咁問住佢啊，哦，你嘅爸係咩病啊？咩事啊？食咩藥啊？跟住問完之後，佢諗咗一陣就，你會見到一個咁短寫咗咁短時間嘅對白，你見到當阿葵芳一喊嘅時候，嗰啲感情就出嚟啦。哦，原來佢咁急就係佢急佢所急嘅嘢。係啊，我覺得咧，所有群女嘅戲咧，其實就係嘅每一幕咧。都有歡哥粉嘅，其實子華好似冇咩戲做過，冇建立到佢嗰個江湖嗰個有情有重情重義嗰度，係啲女人幫佢建立翻嚟，而令到觀眾係立體咗歡哥呢個人啊。係啊，即係呢度係助攻，呢度寫得好好啊，我覺得呢個即係反而已經係後尾到後半段都我唔記得咗套戲係叫夜王啦已經。
係啊，佢真係有個咁樣嘅味道出現咗咯。即係去到後邊咧嗰個嘅一個佈局啦，我覺得寫得相當之精彩，因為大家都會明白，去到你幾叻嘅人都好，到最尾你永遠鬥唔過這一種人，就係有錢人，因為有錢人基本上就係王嚟㗎啦。即係對住佢唔信人嗰個極致啊！即係你明白一樣嘢，當你一個就算你一個幾叻嘅人都好，你面對嗰個係金主嘅時間，你根本上就唔夠有錢人去鬥。即係無論係講緊阿歡哥嗰個契媽，係啊，前契媽或者太子峰，當呢兩個有錢嘅勢力對於喺呢個戲裏邊嘅歡哥同阿 V 姐，基本上微不足道啊！你即係一隻矮都不如佢企啊，因為互相都係你俾人利用。你聽到太子峰點樣形容歡哥？佢咪即係個擦鞋仔咯，一隻狗，我叫你瞓低就瞓低，企喺度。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喺佢哋眼中嘅V 姐同埋歡哥，其實同土地冇分別。係啊，對於佢哋有錢人嚟講，所以其實你要睇到啲人嗰個賤啊！咁作為觀眾，你要更加去同情呢兩個男女主角。你梗係永遠都想 K.O. 呢個高場啊嘛！佢擔心所以嗰場戲，即係你想你咁有型啦，咁你可以掌控一切啦。你兩個話晒事啊嚇，想動幾驚出事，到最尾原來都係攞利益嘅時間。咁其實你見到去到尾嘅時候，嗰個報告點解話精彩咧？其實往往幾環環相扣，即係我覺得佢可以巧妙地啦，將喺套戲裏邊冇乜戲嘅一啲演員喺嗰幕可以叫做每人都有啲嘢做下啦，哪怕淨係昆一段啦，或者阿 Chiling 又出嚟啊，阿水晶又帶下出嚟啊，即係我覺得帶下啲女出嚟。佢喺嗰段嘅時間，我覺得好似咧感覺上，你會見到太子峰咧，當然就成為一個局中俾人哋蒙嗰個人啦。但係感覺上更加似就係佢好似有查案咁樣，然之後咧成班人就佈一個好精妙嘅局，每一條女、每一張坐台嘅人、每一張台上面嗰啲關鍵人物，都成為一個落口供去昆太子峰嘅角色。咁我覺得好啦，去到嗰個時間，甚至乎令到Ace 即係阿 D 哥，佢喺嗰段時間都有戲做啦。咁我覺得去到嗰個時候，覺得咦，開始紮實啦呢個故事，唔再係一啲咁胡鬧、咁零碎、咁碎片化、咁過場、咁客串嘅感覺。呢個都係最緊張嘅一幕。咁當然啦。始終套戲太多女仔啦，有好幾個，我諗有6-7個演員，的而且確都幾花瓶嘅。咁但係我覺得慢慢你會見到開始多演員有戲做嘅時間咧，就會紮實咗好多。咁所以點解我會覺得去到尾嘅時候，點解阿 Vince 佢仲係冇對白嘅咧？佢仲係冇嘢做咧？係咪真係剪咗咧？我唔係好理解啦。咁當然可以講翻俾大家聽。咁但係咧，我覺得即係到尾其實佢用咗一樣嘢就係、你係有錢人啊嘛，你有財有勢啊嘛，但係去到最尾其實佢唔係用緊呢一招去昆佢嘅，佢係用緊一個佈局就係、通常一啲人你點樣呃佢咧，就係呃啲懶叻嘅人。咁佢到最尾其實係用緊呢個方法啫嘛。到最尾嗰個人以為自己首先俾佢穿橋先，佢以為自己好精明，佢以為自己好叻，以為自己好醒，即係佢唔係呃緊一個蠢人，佢係呃緊一個懶叻嘅人。咁我覺得成件事去到尾嘅時候，再加埋喺套戲頭先提過啦，即係呢一位演員亦都做得太子峰盧振業做得好好啦。咁個說服力好夠，好夠啊！去到尾嘅時候，大家就會明白，佢呢一個咁精妙嘅報告，到最尾識破咗一件事，令到佢哋可以還清嗰個債。咁然之後就係一個幾好嘅 happy ending 啦。但係回應翻頭先你所講嘅就係點解佢去到尾嘅時候，明明一個好好嘅結局，但係佢都將觀眾咧拉翻現實，就算你搞掂咗你8000萬，你呢個業權嘅危機都好，呢個始終令到觀眾回歸翻現實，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夕陽行業。呢一個只能夠係轉型就係你唯一嘅生機咯。冇錯。咁我覺得雖然咧成件事，我覺得如果呢個年代你要形容一個夜總會、一個夜場事業的，而且確某程度有少少離地，我同埋有少少舊課題嘅，所以佢其實 last 佢咪真係變翻件事，咪就係冇咁超現實咯。係啊，咁先啱數咯。即係佢帶翻係有諗過真係。即係你見到歡哥 V 姐喺個故事裏邊，其實都好 fantasy 嘅，成件事好浪漫啊，好即係好造型都特登咁樣嘅。係啦，即係所有嘢好童話。冇錯。我睇到佢初頭嗰啲造型某幾個演員嗰個幾 outstanding 嗰個演出，我會諗如果呢套戲喺90年代，或者仲係一個電影業或者漫畫業，淨係即係如果套戲喺嗰個年代出現嘅話，我會認為呢套戲好快會俾啲漫畫改編或者會俾另外嗰啲邊緣嘅
周邊嘅一啲嘢，譬如可能小説啊、舞台劇等等，佢會產生好多類似呢啲咁嘅，因為佢哋個突出嘅形象。即係可能之後可能出一套好似以前古惑仔咁樣啊，之後可能出一套就叫 V 姐傳，一套叫歡哥傳奇咁樣，即係類似咁樣嘅新研出嚟嘅兒童。咁當然而家近乎冇可能啦。咁但係我覺得點解會覺得佢係比較離地？始終你會覺得而家無論你係後生仔又好，我哋呢個叫中年嘅人都好。老實講，夜總會呢一個課題，呢一個娛樂事業的而且確唔再係大家好近嘅嘢嚟嘅。嗱，當然啦，我哋直頭係有一啲嘅即係新生代性係唔知原來有呢個咁嘅工業。甚至乎我睇佢哋有一個訪問裏邊問翻嗰幾位比較年輕嘅女演員，佢哋根本就唔知道啊，原來曾經有呢個行業㗎嘛，係啊，係啦，咩坐台乜鬼嘢嚟㗎？即係我相信嗰樣嘢唔係一啲好貼地嘅事啦。咁所以其實好似帶咗大家去咗佢夜場嗰個 scenario 咁樣，因為而家嘅老實講啦，唔好話夜總會啦，就算而家嘅 clubbing，即係嗰啲樓上嗰啲吧，都冇所謂嘅私鬥啊，或者係講緊應該係疫情之前咁即係叫活躍啦。而家啲人我都唔知啲人去邊度匿埋玩㗎，即係究竟喺邊度蒲啊，或者可能係啲私鬥啊，我唔知啦。咁或者甚至乎翻喺國內啦。咁但係始終一樣嘢嗱，亦都唔代表而家冇晒夜場啦，而家仲有嘅，只不過可能比較另類啲或者比較小眾啲啦，簡單啲講。佢個功能性已經唔係咁，唔係叫俾大家消遣啊，或者叫消磨時間去傾生意，唔係咁樣咯。即係我哋唔知啦。你去到夜場呢個世界，我哋難接觸咗啦。嗱，我哋去討論到夜場呢個世界，我哋跳出翻而家我哋真實嘅社會面對嘅一樣嘢。而家啲男人仲會玩女人嘅咩？我真係好少聽到咯，係咪？以前我細個時候我係僆仔嘅時候，見到啲大人佢哋出去玩啊、去滾啊，叫玩女人啊嘛。其實夜總會咪就係一樣咁嘅事，你燒銀紙去玩女人去滾啊嘛。你而家叫啲後生仔滾，你連叫佢溝女都少啦，成班都係嗰啲毒 L 宅男喺屋企要去搞嘅話，一係就係俾錢，一係咧就係嗰啲咩即係交友 app sex SP。做邊度玩女人呢樣嘢係咪先？而家啲女人調翻轉係啲女人嘆仔啊嘛！如果唔係就唔會有小鮮肉呢一個 terms 咧。我覺得其實係個年代有少少唔同，所以其實我覺得離地嗰樣嘢唔係夜總會。講緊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嘅人，佢哋個娛樂主流或者佢個消費主流，甚至乎佢哋嘅 mindset 都唔一樣。就算而家有個，所以點解大富豪執係好合理嘅事啊？佢再開翻，你知唔知點佢？係啊！大家有冇人知道佢曾經開過，跟住又執咗？佢開翻嘅時候做咩？佢想搞 party room， 搞有合家歡，細路仔都去。咁梗係冇玩啊！一定係溝到金主咧，真係肯射水喉啦！咁射下都要閂水喉啦，大佬真係搞唔掂啊！所以我覺得整體嚟講，你冇做消費群啊嘛，直情係。係啊，咁整體嚟講，我覺得幾條線啦，即係夜王係非常之聰明，我覺得吳導演，即係首先用夜王呢樣嘢去包裝，即係用夜總嚟包裝，即係你賣情懷有一班嘅即係觀眾消費群係咪？咁好奇心啦，亦都講緊，即係你唔好講合家歡啊，就係大家嗰個好 juicy 啊，係啊，究竟你開邊一飯啊？因為你就係你已經係擺明居馬係講緊一班女嘅夜總會，有歡哥 V 姐，呢啲名就係啦，個裝扮就係咁啦。我就即管咧翹埋隻手入去睇下你有幾好笑，係啊，有幾夜新歌，咁結果咧你係有笑嘅。都夜新歌，但係佢再多咗一啲嘢，佢承載咗其他嘢喺度，就係承載咗一個友情同埋有一啲嘅即係有啲段情同義嘅故仔。我覺得有唔同嘅 layer， 呢啲就係喺個即係一個係叫社會階層曾經有呢個行業裏邊咧，即係歡哥話齋佢哋係最低賤、最低下階層嘅人，但係呢啲人都可以衍生出嚟，佢哋嗰個係嗰個身不由己，喺揾食嘅時間有幾唔簡單，但係喺現實世界裏邊。佢哋都係普通人一個咯，即係我覺得佢哋做翻普通人嗰幾幕，其實對我嚟講幾觸動嘅。係啊。咁我諗幾條線啦，因為其他演員唔太多時間著墨去。難嘅好難度㗎。如果你得嗰咁少篇幅，即係唔係好多時間去著墨去描述佢哋啦，亦都唔知咩剪奏。咁但係其實主線嗰幾套咧，其實嗰個主軸都係講緊友情友義啦。係啊。咁佢將呢一個夜場裏邊嘅一啲，即係我覺得佢將點解我會覺得個編劇佢有趣就係佢將好多大家 expect
夜總會呢個地方發生一啲好 dirty 嘅嘢咧，佢放到好淡，好淡，然之後將一啲即係簡單啲講，咪即係古惑仔咁樣咯。即係明明佢係黑社會，唔係你搶我條女，全部啲母女都食緊零食喎。即係唔係你搶我條女就係我劈你啊？唔係你毒黃賭毒一定係嗰啲嘢㗎啦。佢喺古惑仔嗰個年代都嗰個世界都係講緊我哋係英雄主義嘅嚇，全部都有情有義嘅。你懟我山雞，我就斬翻你個包皮，即係為阿浩南哥報仇。咁其實喺套戲裏邊，其實嗰個氛圍都係呢一種。不過嗰種鬥爭咧，唔再係刀刀叉叉，唔係攞把刀嚟斬你，而係嗰種點樣去生存為利益，然之後點樣去跑數啊！即係我覺得比較實際啲啊。嗰種競爭嗰個戰場就變成咗生意上嘅競爭、利益上嘅競爭。同埋咧都幾有趣喎，係咪真係特登去頂話係本身真係呢個係我自己諗多咗？即係佢啲老顧客咧都有啲嘅曾經過氣嘅江湖大佬啦，就算話即係阿契爺都係阿契爺甩到佢啲 friend 袋都係以前啲叫黑社會大佬啦，即係好似喺個咧嘅呢個嘅冬日戰場嘅出邊，咁啊甚至嚟幫襯嗰啲咩退休嘅咩阿 Sir 啊，係咪有個嘅勁阿 Sir 噶嘛？退休就係灌醉佢嗰個肥佬咧，跟住仲有個大狀啦，呢啲都幾好笑呢啲位，即係好似咧全部幫襯都係呢啲係好資深嘅舊客咯，冇新客咯，全部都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即係都可以去塑造到呢個嘅行業裏邊嘅日落黃昏嘅時間。絕對係啦，即係話咗俾你知，其實而家啲客全部都係呢啲人㗎啦，過氣嘅。或者係嗰個年代嘅人啦，咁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因為你唔會見到後生仔走夜總會噶嘛，你唔會見到呢啲嘢，因為你認為你唔會去啦，亦都覺得自己消費唔起啦。好老實講，你問翻而家聽緊我哋節目嘅朋友，唔知有幾多人聽過啦？你聽緊節目嘅你有冇去過大富豪啊？你有冇入過大富豪啊？真係冇。唔好講你有冇入過，你身邊有冇人去過啊？有冇人做過啊？即係唔係做小姐？嗰個人喺個行業裏邊曾經有接觸過，都極少啦。係咪？即係好似洗咗牌咁樣十幾年咯。嗰樣嘢同學阿子華話齋識個間諜一樣咁難咯，係咪？因為嗰樣嘢唔係一啲好主流嘅嘢，可能即係有時佢其實冬日近乎係好似形容緊大富豪嗰種紙醉金迷嗰個年代的，而且確唔係咁多普通人消費得起嘅。你就算消費得起，你都未必會去嘅，因為你覺得你唔係嗰個身份，係咪先？咁亦都聽有啲朋友真係喺大富豪做過嘅 friend 同我哋講，其實去嗰度其實好多嗰啲生意人嚟㗎，喺度傾生意啊，或者接待啲客啊，即係除非呢個年代今時今日，你係同啲國內嘅人或者一啲好有錢嘅人傾大生意，你先至有機會招呼個老闆啦咁樣係嘛？可能而家未必啦，你會帶佢去米芝蓮食嘢咯，幫佢 book 間4季酒店仲實際啦，係咪？咁我覺得其實嗰個年代嗰個唔一樣。咁我覺得其實整體上幾條線，一班演員做得相當出色啦。好睇嘅，好睇。子華加 Sammy， 我覺得呢個嘅火花非常之好啊。係啊。嗌交嗰場戲已經話咗俾你知，佢一嚟就已經有戲啦。係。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某程度點解你會見到啲冇乜戲嘅演員，佢哋會被比下去咧？其實有時你見到呢幾個太出色，阿宇如是啦，丹尼如是啦，子華 Sammy 啦，甚至乎阿倫呢幾個已經係成個核心喺晒度。不過係啱嘅，咁但係其實所謂嘅嗰個嘅百分比嘅關係啫。咁但係其實譬如真係阿丹尼同埋阿宇，其實基本上都幾掌握到佢哋嗰1至2場戲，都已經係喺嗰度發揮，真係唔止啊！好多場係啊，即係咧，即係丹尼相對地少啲啦，但係其實都有好深嘅記憶點嘅。係呢個真係佢哋好喺套戲裏邊都叫做好好嘅，好大躍進，我淨覺得係啊，即係唔係咁簡單嘅，因為你太少。大小嘅 spot 咧係射喺自己嘅，佢哋都掌握得好好。係啊，咁所以其實整體上我覺得呢套戲係好睇嘅，都冇令我失望。即係我甚至乎你套戲喺一個零鐘裏邊，其實嗰個娛樂性都夠啦。嗱，笑位有啦，感動位有啦，跟住然之後成個故事裏邊嘅脈絡啦，我覺得後邊。如果有睇過，你見到嗰個即係大龍鳳點樣去困太子豐嗰段，我覺得寫得幾好啊！即係你一路過台，佢俾點講咧？我覺得叻在一樣嘢咧，除咗佢嗰個橋本身喺度紮實啦，一個好完整之外咧，佢亦都充分利用咗成個場嘅人夜總會裏邊嗰個過台啊。係。呢張台裏邊，你叫佢過嚟，然之後大家點樣收風啊？將呢個情報去獻到俾佢，其實就等於每一個站啱啊！嗰個媽媽神點樣用啲手法唔同嘅手法撩嗰個過嚟，譬如打招呼啊過嚟，睇個明㗎啦，係啊，睇個明㗎啦，係啦。即係我意思就係佢用呢一個過台呢一樣嘢用得非常之巧妙，亦都可以叫做用得盡。
某程度亦都係咁樣令到頭先我哋喺度成套喺度講緊好多冇乜戲嘅演員喺呢啲位置度，佢有翻佢嘅佔有嘅位啦。起碼佢好似落咗一段口供，如果呢段口供係成功令到阿太子峰一路信服嘅一個位置，咁我覺得嗰度係寫得好。點解我覺得個佈局去到尾精彩就係呢一樣嘢？而你見到到最尾，太子峰一個咁城府咁深，一個自認好叻嘅人又有錢嘅時候 ，suppose 佢應該呢啲人咧就唔容易相信人嘅。到最尾佢相信咗呢件事，然之後去買咗，以為對方阿姚生俾人拉咗之後，嗰個股票會跌啦，即係大家估計應該係咁，到最尾蝕幾億，咁成件事我覺得合情合理，你冇乜反駁位喺嗰度。冇錯啊，係啊 ，Coco 都好緊要啊，都係咁，大家入場就知㗎啦。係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喺套戲當中，我覺得整體上，我知個脈絡，我覺得好似之前嘅呢一個金多寶。係啊，即係佢哋都係咁樣，亦都係一個扭橋。係啊，好似煮一餐飯，佢哋用同一個 formula 嘅方法去煮嗰餐飯啊。係啦，只不過金多寶就係溫情親情啦。呢次夜王雖然紙醉金迷嘅背後，其實 suppose 佢最想演繹嗰樣嘢就係點樣喺一個共度難關之下嘅情況，大家點樣用嗰個有情有義嘅態度去扶持對方。有錢唔係大晒嚇，點樣去叫做打倒高牆？佢哋嘅情義唔係講出嚟，係做出嚟咯。呢班人係即係江湖義氣好，但係要用行動做出嚟，真係呢個底蘊到尾都擺翻出嚟啦。冇錯，最盡都唔放棄，同埋唔放棄身邊嗰個人咯。係啊，喂，有冇估票房啊？因為其實黃子華都勁嘅喎。係啊，即係其實而家佢講緊，喂，有之前嘅即係破地獄，再遠古少少嘅，即係叫毒舌啦。其實佢都叫做嚟緊。如果呢一套都有好好嘅成績嘅話，佢真係名留青史，將會係。係啊，咁大家都睇翻過去嘅記錄啦。咁子華其實已經係連續4年咧，都喺賀歲檔嗰度同大家見面啦。咁其實扮演唔同嘅角色，4年裏邊飾演唔同嘅身份去見大家啦。非常厲害。今年就係歡哥啦，夜場嘅即係叫做咩啊？經理人啦，係啦，CEO咯。或者老闆啦，舊年就同大家用南和佬破地獄啦，跟住再之前一年就係林涼水咧，仲記得啦，個律師身份。再之前一年就係飯戲啦，連續4年都係一個賀歲。咁過去嗰幾年，子華已經由呢個票房毒藥，亦都成為一個靈丹啦嚇。咁呢4套戲當中，之前完全唔一樣，其實都已經有2套破咗億啦。咁毒舌大狀當年就算未破億，去到7000幾萬，suppose 嗰年都成為咗當年嘅票房嘅 number one 嘅。咁同埋喺一個唔係大家看好嘅情況下去破紀錄，好幾意外㗎嗬！有陣時咁樣嘢係令大家覺得，咦，黃子華真係行咗個美運啦。係啊，毒舌我想當年我記得真係過1億嘅時候，哇！大家真係覺得好夢幻呢件事。咁後尾就佢自己再打破佢自己喎，用破地獄。哇！呢下咁其實真係其實所以我覺得可能黃子華佢自己都會諗下，即係喂，如果真係呢件事真係有再破嘅機會嘅話，哇！真係寫上我哋嘅香港華語電影嘅真係歷史嘅頭3甲。咁當然咧走勢都有其他嘅電影凌厲㗎啦，都仲有。呢套戲咧，我覺得成績唔會差嘅，但係你話要再破億咧，就我覺得，因為呢段時間個畢竟戲，我諗幾千萬咯，5、6千啩。你話破億，我有少少保留，因為始終嘅韌力㗎係嘛？嗱，首先一樣嘢佢係夜場先啦，咁佢雖然娛樂性高，大家靠嘅就係一班毒舌嘅基本班底啦，大家已經接受咗呢一班演員啦。另外就係重女啦，再加埋 Sammy 加子華呢2個本身呢個 CP 就已經係一個票房嘅保證啊！只要佢唔係太差，口碑唔係太離譜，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嘅。咁但係見到套戲啱啱上咗第一日，其實已經好快，亦都破紀錄嘅，亦都破千萬。咁你話去到尾，我諗幾千萬咯。但係你話破億就真係睇下後邊咧，究竟嗰啲人2刷3刷啊嗰樣嘅能力去唔去到呢一樣嘢？因為始終咧你要睇到佢豬肉在前啦。之前嘅破地獄嗰段時間所向披靡啦，亦都爆得好犀利啦。跟住再推埋個加長版嗰個破紀錄嘅力量就好大。咁喺2-3個月之前，其實就係《尋秦記》就翻 copy 緊呢個套路。係因為佢已經由垂直上到依家㗎啦，已經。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當呢個《尋秦記》上映嗰段時間，實際上係大部分嘅戲院啊、院線啊，或者啲大家叫齊心合力啦，要避嘅避。
要齊心合力嘅一齊推，係咁就叫做萬眾一心去推呢套戲，令到佢成為咗一個簡單啲講，咪就係一個現象級咁樣咯。咁但係而家過年咧，做唔做到呢個 function 咧？之前已經有呢一個金多寶上咗一段短時間啦，咁再加埋《尋秦記》又出加長版喎，某程度都會拉散咗一個叫做即係觀眾嘅叫做聚焦力。啱啊，因為今時今日嘅即係觀眾咧，已經唔係講緊我想唔想去俾錢睇戲，而係要佢嘅出嚟睇戲嘅嗰個動力啊！即係再莫論咧嗰個二刷三刷咧，首先嗰套戲要嗰個口碑再度，兼且個餘溫個韌力要好夠，同埋嗰個劇種都需要即係一睇再睇。因為其實你有啲嘅正劇，佢一定有嗰個味道，就係佢會再睇第二次、第三次。有啲觀眾想再睇啲其他嘅嘢噶嘛。咁但係夜王呢一隻嘅題材嘅話，可能未必有好多次刷嘅，即係值得支持嘅觀眾會出現咯。我諗本身就係個題材問題啦。大家一齊入去睇咯。老實講，夜總會做背景、做主題，你唔好理佢。有人會抗拒㗎。你唔好理佢係咪真係講緊呢樣嘢先。但係首先呢一個課題，始終你問我最初嘅時候，我都覺得賀歲檔，咦，夜總會喎。咁唔係合家歡節目咯，大家都係睇卡士咯，結果我未必帶條女去睇咯，我亦都唔會帶個女去睇咯，係咪？入唔到大佬。阿爸你有冇去過啊？條女又問你點解你咁熟嘅？你又唔可以扮唔識喎，咩嚟？真係唔識又話你扮嚇，識又唔可以話亦識咁樣。係咯，即係始終個課題有少少尷尬。嗱，其實個感覺有啲似咩咧？似大家睇 N 年前嘅金雞咁樣，但係佢更加明，即係但係佢擺明居馬。但係係啦，冇錯，更加擺明居馬，因為金雞都可能係講緊妓女點樣去謀生嗰樣嘢。而家夜總會就係男人去滾嘅天堂嚟㗎嘛 ，suppose 啊，呢個係一個大家普遍嘅一種感覺。咁所以你話要夜王變成一個現象級，所有人萬眾一心唔睇唔得咧，有少少難度。再加埋呢套戲，我覺得唔容易會有加長版咯。即係除非大家會覺得，喂，仲有好多嘢未講喎，係咪好多演員仲可以？你話佢拍續集，我唔夠膽講。又或者佢將所有嘅女未出現剪走佢哋變咗3級版咯。即係你明唔明啊？3級版，因為佢其實依家已經2B 嘅啦嘛。佢都其實如果要過電檢，我都幾相信佢大量嘅粗口喺呢套戲裏邊都保持住啦。咁但係應該有啲嘅，即係比較3級嘅場景，因為係嗰個篇幅嘅所限，又或者佢要過2B 啊。咁所以應該係有啲係剪走咗。我覺得唔會咯，係嘛？因為點解咧？嗱。如果你話3級，男同女嘅分別即係作為男人3級嘅定義係咩咧？色情床戲。如果你話粗口暴力嗰啲咧，就唔會喺夜王嘅包裝度。但係你諗下喎，喺呢套戲裏邊嗰啲主要嘅演員，黃丹妮啦、阿雨啦、Sammy 啦，你唔會覺得佢哋拍床戲然之後會露點咯？唔知㗎，如果唔係你點解釋到楊小瑩點解完全冇晒？喂，我真係呢度係有啲憤慨嘅喎，即係出嚟嘅時間，佢真係乜都冇。我嘅意思係你唔會 expect 呢班女演員會有其中一個，除非係啲不知名嗰啲，即係或者唔係好紅嗰啲啦。如果頭先噏得出嘅名，就算你數到去阿 Chiling， 即係講緊 Mandy 又好，楊思穎都好，我唔覺得佢哋會露點咯，因為佢哋本身唔係呢類型嘅演員嚟㗎嘛。所以你話去到3級，佢最多只不過講緊就係粗口再勁啲，或者有少少暴力咁。色情暴力咯，未去到呢個階段。未去到，唔係我又冇講到露點嘅，係啊，因為其實呢個就係都係都跳路。老實講，如果佢唔係露點咁樣，咁就唔係3級嘅話，冇吸引力，我唔係話，我唔可以，我冇資格話我唔係電檢啦，我唔係你，我嘅理解就係你冇吸引力咯。如果你嗰個被剪走嘅嘢只係一啲多啲嘅粗口，我唔會為咗你講多幾句粗口或者有啲床戲去睇，因為佢冇露點，即係簡單啲講男人咁樣睇件事咯。咁所以其實我認為佢個加長版嘅機會唔算多啦。咁我估如果成績好啲，我覺得5-6千，甚至乎去翻當年即係飯氣攻心大概6-7千嗰個票房，我覺得已經好有交代。係嘅，係啦，飯氣嗰時都7千幾啦，係啊，睇下佢可以上畫幾耐咯。係啊，咁但係當然我後邊都仲有啲第二檔排住隊上啦。係啊，咁始終賀歲檔亦都未必有咁長時間俾你去一路上映啦。有幾多套《尋秦記》啊？講真。係啊係啊。咁因為始終《尋秦記》，我覺得情況有啲唔一樣。所以夜王如果喺啱啱上映呢幾日，其實老實講，我覺得如果你唔好講話佢票房破紀錄先，單淨係睇一套戲，其實我覺得個娛樂性整體，我覺得係幾好嘅。你要笑有一笑，
亦都笑位都幾有高水準，亦都有感動位。你中意睇嘅演員亦都恰如其分，有戲做。咁我覺得其實作為一套即係賀歲檔嘅戲，雖然嗱個片種未必大家啱，但係我覺得佢不負一套戲飛咯。起碼我覺得睇嗱，但係咁講，你要再二刷咧，我覺得有少少難。唔得啦，呢個劇種我唔會啦。但係我係好同意嘅，即係夜王係俾我嘅想像中係喜出望外，就係喺個嘅成套戲裏邊嗰2個幾鐘頭個承載量係啊，我攞多咗嘢走嘅。咁所以係作為一個賀歲片，其實我係覺得睇合格以上噶啦。中上啦，我覺得幾好睇噶，算係嚇。咁唔知道睇咗呢套戲嘅朋友，或者睇完呢一個金多寶，大家喺賀歲檔呢2套又有啲咩睇法咧？咁嚟緊仲有第3套就講緊就係《尋秦記》嘅加長版啦。咁但係始終《尋秦記》有個前置就係可能已經有一大批嘅觀眾可能已經睇咗，即係佢之前上映個版本。咁我覺得如果喺個賀歲檔嚟講，呢2套會比較公道啲啦。係啦，因為始終《尋秦記》可能係累積翻之前接近1億嗰個票房。係啊，跟住佢好似滾雪球咁繼續滾落去咁解嘅啫。睇下佢點樣去衝過億啦。咁啊，呢套戲大家睇完之後有啲咩睇法咧？咁多女啦，咁重女啦，究竟邊個令你深印象啦？或者你又覺得套戲到最尾嗰個票房估到幾多？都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嘅。係啦，好，今集同大家喺賀歲片咧講夜王就講到呢度啦。下一集我哋再揾其他戲同大家關注戲。下集再見，拜拜。拜拜。